不提話，你要知，我哋嘅文明有太多人口，唔可以令少數族群唔開心，煩到佢哋。問下你自己，我哋喺呢個國家最想要啲乜？係想要快樂，係嗎？你成世人都唔係一直聽到咁樣講㗎咩？啲人都話我想要快樂，好啦，佢哋而家唔係好快樂咩？我哋唔係一直俾佢哋有生活嘅動力，同玩得開心咩？嗰樣就係我哋生命嘅一切，唔係咩？為咗享受，為咗開心，你實清楚，我哋嘅文化靠呢樣嘢養住我哋好多。蒙塔格話，係，不提話，有色人種唔中意小黑人桑波，燒咗佢；白人就唔中意湯姆叔叔的小屋，燒咗佢。有人寫咗關於煙草同肺癌嘅書，令到食煙嘅人喊，燒咗佢。淡定啲，蒙塔格，平靜啲，蒙塔格，將你啲掙扎掟出去。更好嘅做法係掟入個焚化爐度。葬禮令人唔開心又唔符合信仰，咁就一齊消滅咗佢啦。一個人死咗5分鐘之後就送去大煙通道，全國各地嘅直升機都有提供呢種火化服務。10分鐘之後就變成咗一撮黑灰。唔好爭論話每個人總要留低啲紀念咩啦，唔好記啦，通通燒咗佢，燒晒所有嘢。火係咁光猛同乾淨。蒙塔格話，隔離有個女仔，佢消失咗，我諗係死咗，我連佢個樣都記唔起。但佢好唔同，佢點解會係咁？不提話，呢度或者嗰度，實會出現嘅。克萊利斯、麥可勒蘭，我哋有佢成家嘅記錄，一直睇實佢哋。遺傳同環境因素好有趣，冇可能喺短短幾年之間就清晒身邊所有古怪嘅家伙。家庭環境可以抵消好多你喺學校試圖造成嘅影響，所以先會逐年降低幼兒園嘅入學年齡。而家我哋幾乎由細路一出生就將佢哋同父母分開。麥可勒蘭一家住喺芝加哥嗰陣，我哋接過幾次假警報，只係從來冇發現過書。佢阿叔嘅記錄都唔少，有反社會傾向。至於嗰個女仔，佢係個計時炸彈。我好肯定嗰個家一路餵緊佢個潛意識，睇佢喺學校嘅記錄就知啦。佢唔想知啲嘢係點發生，而係點解發生。咁就唔係幾好啦。你對太多嘢都問點解，繼續落去，最後實會變得好唔開心。個女仔死咗仲好，蒙塔格話，係，冇錯。不提話，好彩，好似佢咁嘅怪胎唔多。我哋知點樣揾出大部分怪胎，趁佢哋仲係嫩芽嗰陣一早拔咗佢。你要起屋，就唔可以冇釘同木板。如果唔想間屋起得成，就收埋啲釘同木板。如果你唔想人為政治問題煩，就唔好俾問題嘅兩面說法佢煩，淨係俾一個，最好乜都唔俾。等佢哋唔記得有樣嘢叫戰爭。如果政府效率低，頭大身細，瘋狂徵稅，俾人民煩呢啲都好過擔心戰爭。和平啱嘛，蒙塔格，等啲人參加比賽，睇下邊個記得暢銷金曲嘅歌詞，各州首府嘅名，或者舊年愛荷華州收成咗幾多粟米，用一大堆激唔起一滴熱血嘅資料塞滿啲人個腦，用滿滿嘅事實塞到佢哋就快該死嘅窒息，等佢哋覺得自己個腦裝滿咗嘢，知好多資訊，絕對聰明。跟住，佢哋就會覺得自己喺度思考，覺得自己一路向前，即使只係喺度原地踏步，佢哋咁就開心啦。因為呢類嘅事實唔會改變，唔好俾啲唔明確嘅嘢佢哋，好似哲學或者社會學咁，一啲都唔可靠，嗰啲只會令人憂鬱。一個人只要識拆開個電視牆再砌翻好，而家大部分人都識，咁嘅人比較快樂，唔似嗰啲想用計數尺、量具去測量宇宙嘅人，一旦測量、計數咗，只會覺得自己好似生畜咁，發現自己好孤獨。我知，我試過，理得佢死啦，所以啦，盡量去下會所，參加派對癲下啦，帶埋啲雜技演員同魔術師，
仲有嗰啲唔怕死嘅家伙，跳上噴射車、電單車同直升機，享受性愛同海洛因，只要係同自動反射有關嘅一切都要多啲。如果套戲好難睇，套戲冇情節，套劇好空洞，就用特雷門琴大聲嚇醒我啦，我就會覺得自己對套戲有反應，即使只係為咗應付震動而生嘅反應。但我唔在乎，我就係鍾意實實在在嘅娛樂。不提話，我要走啦。講課完畢，希望我講得清楚。你只要記住一樣重要嘢，蒙塔格，我哋係幸福男孩，係唱住快樂歌嘅迪克西爾人組。你同我同其他人都係。有啲人想用啲自相矛盾嘅理論同諗法惹人唔開心，激起一陣漣漪，我哋就要擋住呢波浪。水壩牆穿咗個窿，我哋伸出手指塞住咗。定啲嚟，唔好俾憂鬱嘅折磨、悲傷嘅哲學浸沒我哋個世界。我哋就靠你啦。我諗你唔明對而家呢個快樂世界嚟講，你有幾重要，我哋有幾重要。不提話，最後一樣嘢，每個打火員嘅職業生涯中至少有一次心癢癢嘅感覺，佢會諗呢啲書裏面寫咗啲乜。想搲下癢，係嗎？蒙塔格，信我，我以前睇過幾本，想知自己做緊乜，而嗰啲書裏面乜都冇寫，冇咩你可以教俾人或者可以信嘅嘢。如果係小說，嗰啲都係唔存在嘅人，用想像力作嘅嘢。假如唔係小說，咁就更衰。一個教授話另一個教授係白痴，一個哲學家對住另一個哲學家個喉嚨尖叫，所有人都四圍撲，整熄啲星光，整冧個太陽，睇到最後頭都暈。蒙塔格話，咁如果有個打火員唔小心，真係唔係有咩企圖，帶咗本書返屋企，會點？不提話，好自然嘅錯誤，只係好奇心作怪。我哋唔會太緊張或者嬲，就等個打火員留住本書24個鐘。如果到時佢仲未燒咗本書，我哋只要嚟幫佢燒咗佢就得。蒙塔格話，當然。不提話，好啦。蒙塔格，你今日可以返夜班嗎？今晚或者會見到你。蒙塔格話，我唔知。不提話，咩話？蒙塔格話，我遲啲會到，或者呢？不提話，如果你唔嚟，我哋實會好掛住你。不提話，快啲好返，保重。蒙塔格轉身由打開咗嘅大門離開。蒙塔格透過快窗玻璃睇住不提揸車走，加油到成嚿火焰咁金黃色嘅金龜車閃閃下，條車胎好似煤炭咁黑。蒙塔格望住對面條街，一眼望過去，啲屋前邊一片平坦。蒙塔格諗起嗰日下午，克萊利斯係點講㗎？克萊利斯話，冇咗門廊。我阿叔話，以前有門廊，有時啲人夜晚會坐喺度，想傾偈嗰陣就傾偈，邊坐喺搖搖椅度搖下，唔想傾嗰陣就唔傾。有時佢哋只係坐喺度諗嘢，反覆諗緊啲嘢。我阿叔話建築師拆咗門廊，因為唔好睇，但我阿叔話嗰隻係藉口，台底真正嘅理由，或者係佢哋唔想啲人好似咁坐喺度，坐喺搖搖椅度傾偈，咁樣嘅社交生活唔啱。啲人傾得太多偈，仲有時間去思考，於是佢哋拆咗門廊，同埋花園。而家冇咩花園可以俾人坐低休息啦，再睇下啲家私，都冇搖搖椅啦，嗰種椅太舒服，應該要啲人起身四圍跑。我阿叔話，仲有，我阿叔，仲有，我阿叔，把聲慢慢冇咗。